重溫舊時，翻起許多。去邊啊？佢而家去緊蛇口啦，你成日而家呢度轉過青馬大橋馬灣，跟住再屈過去蛇口嗰邊做。我即係呢個係走緊嘅。揸船嚟同我揸飛機嘅，雖然你係我好朋友，但我都會話俾你聽。你錯啦，揸飛機係揸型過揸船㗎，因為有空姐，船得啲鹹濕佬。船就係冇空姐，有鹹濕佬，咁樣先至顯得出我哋不羈同埋放蕩嘅生活。其實都係嗰陣會揀船唔揀飛機嘅。你唔覺得船有好多嘅咩？船運到嘅嘢，飛機未必運到嘅喎。但係飛機運到嘅嘢，船就一定運到咯。你睇下個天，你覺唔覺得好靚啊？當你揸住架飛機衝上去嘅時候，四周都係一啲雲包住你，我覺得個感覺好舒服，好自由。其實船都唔錯啊！每日喺駕駛台做嘢嘅時候，都會望到海天一色、水平線同埋天空嘅好似重疊埋一齊啦。咁不如我哋遲啲你做到船長，我做到飛機師嗰陣，我哋約埋一日，我帶你上去天空翱翔天際，你帶我睇下你嗰條肯定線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一言為定。哇！我要做機師。喂，今次 Philips 佢已經開始行選咗啦。咁佢今次嘅做嘢係做咩啊？佢係行 container ships 嘅，咁所以咧佢係會喺唔同各國嘅碼頭啦，就會落晒啲 container 上貨落貨咁嘅。咁然後就將呢啲貨櫃咧就運去唔同嘅 port。咁但係你唔好睇少呢個動作喎，其實係好緊要喎。好似我哋日常生活用嘅嘢90%咧都係由 shipping 運過嚟，所以我都好 proud of 男朋友㗎。喂，但係咁佢今次行選要行幾耐啊？應該如無意外就7個月嘅，其實都好快過啊，好快會見到佢。哇！但係7個月喎，7個月你都見唔到佢，你一定勁掛住佢咯。唉，咁佢都有佢嘅使命同責任嘅。咁我覺得而家好彩，我係生於呢個科技嘅年代咯，唔係好似以前叔伯兄弟嗰啲咁樣，佢哋話行幾年船真係完全冇見過面嗰啲，真係好慘。咁但係咧，我男朋友就會好醒啊！呢啲科技嘢，send 船上面嗰啲 email 啊，Skype 我啊 ，Line 我，咁逢親佢去到 post 有 WiFi 就會揾我咁樣。台灣、日本呢啲或者唔同國家嘅嘢啦，咁佢運到俾我，其實我自己收嗰人都好開心。咁我都想像到，如果佢係將咁多貨物，幾多噸嘅好多噸嘅貨物運去唔同嘅國家，咁收到貨嗰個公司啊，同埋 client 啊都會好開心，我自己都會知道。行船雖然好辛苦，但係每當我諗起貨物能夠好安全準時咁樣送達目的地嘅時候，我覺得船上嘅辛苦都係值得嘅。幾好啊！有一樣貢獻下社會，而家飲緊罐啤酒，飲杯啊！咪有船運過嚟，一路行都用。咁呢個係咪唔使講啊？一定係船運過嚟啊！飛機點會走去運啲咁輕嘅船面？係咪先？行船對我哋影響都幾大。其實揸飛機都係幾型嘅。